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NFA Centre 星期六嘅市場更新影片啦。咁大家如果中意呢類型影片嘅內容啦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可以俾個 like 呢條影片，同時都可以上 NFA.Centre 睇更加多相關嘅內容嘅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立即開始啦。咁首先我哋睇睇今個禮拜美股嗰個走勢啦。咁我見到咧繼續創緊新高啦，呢個嘅SPX 啊 S&P 500指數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睇 SPX 除以成個貨幣供應 M2 嘅話咧，如果你睇翻成個呢十幾年啊，其實我哋而家咧係同2000年嗰個頂咧係同樣咁高咁滯，即係我哋睇講緊嘅嗰個頂咧。就係喺大概00年嘅3月啊，咁呢個係 SPX 成個嘅標普500指數除以成個貨幣供應嗰個頂啦，咁然之後係00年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呢一刻咧其實同嗰個頂咧非常之接近。非常之接近，即係其實我呢個爭少過1%嘅啫。咁所以我會見到，如果即係攞翻即係呢20年前比啦，咁其實我哋而家嗰個股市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時期啦，甚至亦都可以話係一個高位非常高嘅一個高峰啦。咁究竟我哋下一個問題就係究竟幾時會跌啦？即係之前咧我哋講過就係成個嘅 SPX 標普500指數除以 M2 咧嗰個走勢咧，其實同90年代咧非常之相似。如果我哋將成個 pattern 咁樣抄落嚟咧，你會見到咧係好 match 嘅，無論係即係98年啦，定係99年嘅嗰個低位都一樣係咁樣出現。咁所以之前咧我哋就講過喺 Threads 上面啦，就講過會懷疑會唔會大概今年第3季就會見頂咧咁樣。甚至會唔會再早啲咧？因為我哋都見到其實嗰個頂真係非常之近㗎啦，咁但係即係當然話你話呢一個係一個標普500指數除以 M2 啫。咁如果我哋攞納斯達克指數嚟比咧，納斯達克指數一樣都係一個創緊新高嘅過程啦。雖然今個禮拜最後係收紅色啦，但係如果咧我哋將納斯達克指數除以 M2 咧，我哋會見到咧，其實我哋一早咧已經喺25年嘅2月已經破咗個頂㗎。咁25年2月破頂呢一下之後發生咗咩事咧？就係關稅啊！之後就咗單咗幾多？我哋睇一睇先。由嗰個嘅關稅頂去底咧，其實足足係27%，咁之後就回翻啦，跟住再上翻今日嘅高峰啦。咁所以我其中一個我懷疑嘅嗰個走勢咧，就係咧，當我哋 S&P 500指數做翻2000年嗰個嘅頂嘅時候咧，究竟會唔會都一樣有個 drawdown 咧？如果呢個 drawdown 係講緊跌20零個 percent 嘅，OK， 咁我哋就會去翻咧大概24年3月嗰個水平，即係大概啦，即係估計嘅啫，即係定係今次，即係因為我哋啱啱上一個嚟緊，啱啱即係上一個3月嗰個底啦，大概就係25年嘅嗰個頂。咁我就諗緊會唔會下一個就係上一個嘅24年嗰個頂位咧？咁樣，咁呢個係好值得我哋去慢慢去睇啦。但係就係大部分時間其實股市都係升嘅，咁所以我哋唔可以能夠預計話會唔會即係之後即刻 drop 落嚟咧？咁似乎都即係而家睇呢一刻股市都未必會。雖然我哋話半導體指數即係同埋例如話 SanDisk 啊，今個禮拜終於有個收紅啦 ，OK， 終於有個 drawdown 啦。咁但係究竟係呢個 drawdown 就完啦，定係之後會繼續上咧？咁都要睇市場成個反應啦。尤其是我哋啱啱個鮑威爾就即係正式已經卸任啦，有一個新嘅聯儲局主席上任啦。咁所以究竟嗰個走勢係點咧？我哋都要留意呢幾個禮拜，甚至1個月後咧，就下一次議息嗰個走勢啦。咁之後講下黃金啦。黃金咧，我哋上2個禮拜都一直都講過啦，我哋預計都會喺呢一個即係喺呢個成個夏季上面咧，係一個 consolidate 咧，即係一路都喺度等緊去突破，但係未突破到嘅一個階段嚟嘅。咁而家都一樣啦，啱啱今個禮拜一樣係挑戰緊呢一個橙色線20個禮拜嘅 SMA 啦，一樣都係上唔到上去啦，落翻嚟啦。Silver 都有同樣嘅事情發生嘅，咁尤其是喺今個禮拜開初嘅時候咧，Silver曾經上過8%咁樣嘅，但係一下咧，即係今個禮拜收翻尾咧，就落翻個底喎，都係喺20個禮拜 SMA 之下 ，20 week SMA 之下，咁所以就整體都仲係喺一個 consolidate 嘅過程啦，都仲未係你話會唔會再落咧？咁有機會嘅，通常夏天都唔係話做得特別好嘅，但係都係會
我都係會維持原本嗰個預測，就係 Q3、Q4、第三、第四季佢哋會金同銀都會做得更加好啦。咁就之前講過啦，金仲有機會可能睇翻過去70年代或者80年代嗰個走勢，都仲有機會去創嗰個新高嘅。咁另一個我哋好值得睇啦，繼續就係美國嘅油價啦。OK， 油價咧繼續今個禮拜最後都係收翻綠色啦。咁而家都係一個繼續向上嘅一個過程啦。咁就我哋會見到其實一路都係仲係好 bullish 嘅，即係一路都係一個牛市啦。如果我哋睇翻個 RSI，依然喺60幾啊，62啦。咁只要一日喺50咧，我哋一路覺得佢 weekly 係一個牛市嘅過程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將 US Oil 再除以 M2 咧，再睇一睇啦，即係又係成個貨幣供應啦，我哋一樣都係仲係見到一個牛市嘅跡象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我哋睇咧，之前我哋 Flash 上面都講過嘅，即係每一次咧，即係油嘅牛市嘅時候咧，就有4個 top 嘅。OK，第一個 top， 然之後回調翻去20週線啦，跟住就去第二個 top， 又係回翻去20週線啦，第三個 top， 跟住最後第4個 top。咁所以即係呢個18年到而家都係咁，即係之前其實都係嘅，不過就唔再 show 俾大家睇啦。有興趣可以自己睇下啦。咁呢個就係一樣。而家有個第一個 top， 我會懷疑會唔會等緊20週線慢慢再上嚟？然之後佢可能落少少，再上彈去第二個 top 啦。OK， 咁呢個係需要過程嘅。咁所以油價我諗呢一排即係首先第一樣嘢，佢始終都係升咗好多啦。比起講緊我哋年初嘅時候，依然係升咗好多。咁呢幾個禮拜，我會覺得佢有機會慢慢升，甚至可能跌少少都有機會。咁但係個 base case 都係佢會有第2、3、4輪嘅升幅啦。因為我哋見到成個即係政治走勢啦，或者成個國際嘅嗰個避險情緒，我哋都一路都係見到咧，係支持到成個油價嘅升幅嘅。咁油價即係升得咁勁啦，將來得益嘅之後咧，一定係做油嘅一啲油嘅開發商啦。咁其中一個就係 Exxon 啦、XOM 啦。我哋講緊咧，上個禮拜咧佢落翻去20週 SMA 嘅移動平均線啊，簡單移動平均線之後咧，今個禮拜咧即刻已經彈翻一個升幅。其實真係 exactly 喺呢個位嚇，即係 exactly 喺20週平均線就上翻8% 俾你睇。咁所以即係喺任何嘅一個 base case 嘅情況底下咧，似乎牛市都仲係喺個油價或者商品上邊啦。咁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講過咧，哇呢個即係油價上升啦，會導致小麥或者係粟米呢一啲嘅商品咧，會有一個牛市嘅情況出現啦。咁例如話我哋講緊小麥啦 wheat 啦，今個禮拜咧，上個禮拜雖然有少少捉單啦，最後收報係紅色啦，但係今個禮拜你見到咧，其實有個好高嘅 wake up 嘅。即係咧，佢由上個禮拜嗰個收市上翻頂，其實佢曾經上過7%嘅。雖然個收市落翻去，但我哋見到成個嗰個 weekly 嘅走勢咧，都係一個向上嘅走勢嚟嘅。尤其是已經突破咗20週同50週嘅呢個交叉咧，我會預期雖然今個禮拜佢最後收都係綠色啦，咁亦都唔係上咗好多，但係我 expect 佢之後都係會繼續會上嘅。咁除咗呢個之外，呢個即係通常我哋例如話講緊小麥粟米定係其他商品嚟講，我哋會見到小麥行先啦，咁然之後先到粟米。咁粟米今個禮拜有個大少少嘅 drawdown 啦，即係連續2個禮拜 drawdown 噶啦。咁由高位落翻嚟咧，其實大概5%，但係咧你會見到成個嘅嗰個走勢依然都係好 bullish 嘅。雖然個 RSI 而家喺50挑戰緊啦，即係如果落低過50，我哋先話會唔會冇咁牛嘅啫。咁但係似乎成個走勢都係繼續慢慢向上，尤其是油依然係會推高成個我哋嘅嗰個通脹啦。咁然之後我哋講下恒生指數啦。咁講翻香港啦。即係當我哋又見到今個禮拜美國嘅S&P 500繼續創新高嘅時候咧，恒生指數繼續喺度徘徊啦。曾經咧喺禮拜中期嗰陣咧，我就期待緊咧會唔會港股真係有得突破咧？因為見到咧港股曾經咧上到去26,800點嘅水平嘅。咁但係咧最後今個禮拜咧又捉單翻3%啦，又喺20個禮拜嘅 SMA 樓下啦。咁50
weak SMA 咧，即係呢個紫色咧，其實已經慢慢 catch up 咗㗎啦。咁如果我擔心就係如果呢兩條線最後即係如果港股一路都唔升上去，然之後佢哋有個死交叉嘅時候咧，會唔會6月之後港股有個大少少嘅 drawdown咧？咁呢個我諗大家要留心，即係尤其是即係點樣我會判定為短期內會有個牛市，就係最少佢2個禮拜內都喺20 week SMA 以上。OK， 例如話呢度我哋睇到連續2個禮拜咧，喺20週橙色線以上，咁佢就其實會繼續上。咁但係而家呢度連續2個禮拜 keep 唔到1個禮拜之後又落翻嚟，即係依然係俾呢一個20週嘅移動平均線受限上唔到上去。咁所以就睇恒生指數似乎都即係成個香港都仲係未係好牛市啦嚇。咁之後我哋再睇下 Bitcoin 啦。Bitcoin 咧今個禮拜咧就終於有個 drawdown 啦。我哋見到咧 Bitcoin 咧已經由高位落翻大概5% 啦。咁過去嗰幾個牛市咧，其實都有機會穿咗20週移動平均線之後落翻去嘅。咁今次似乎都係一樣啦。咁我即係如果佢有機會上，我諗佢都係頂盡上到即係85,000呢啲 level 啦，可能之後會再落翻嚟。但係睇嚟，如果今個禮拜即係我哋講緊今日都即係雖然我呢個係週六影片啦，咁而家我錄嘅時候已經係星期日啦。咁睇嚟今日最後都應該咧，今個禮拜都係收紅嘅。咁睇下有冇機會繼續落啦。尤其是 RSI 已經真係突破唔到50嘅情況，但係其實呢度又會見到一個大 divergence 啦。你會見到其實就係一個啱啱好RSI 慢慢落緊嘅一個過程啦，由上年7月到而家，甚至可以再前啲，你會見到由24年嘅11月已經開始有個 RSI， 其實都係 keep 住向下嘅情況。咁所以base case 簡單啲嚟講，即係成個基本面假設都依然 Bitcoin 咧係喺一個熊市嘅情況啦，尤其是我哋講緊即係成個嘅interest rate 啦，即係我哋講緊嗰個嘅利率走勢啦，我哋會見到咧，即係我哋有個成日講嘅咧，就係咧，其實咧聯儲局係跟啲咩走勢決定升跌咧？即係佢講嗰兩樣嘢就係充分嘅就業啦，同埋穩定嘅物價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如果我哋睇翻成個 2-year yield 咧，即係2年期美國嘅bonds 嚟講咧，如果我哋將佢 overlay 做 US interest rate 咧，其實咧係你會見到咧。2-year yield 即係呢個2年期嘅債券孳息率咧，其實係帶住成個利率去行嘅。通常咧2年期個 yield 一跌咧，咁然之後藍色呢一條就係美國嘅利率咧，即之後就會跟住落噶啦。OK， 如果 2-year yield 上咧，個 interest rate 咧就跟住上。OK， 咁而家我哋見到咧。即係嗰個短期走勢咧，就係咧呢個 2-year yield 我哋刪翻呢個 interest rate 嚟講啦。即係我哋見到就係成個聯儲局其實就跟住2年期嘅債券孳息率去決定究竟點樣行。今個禮拜咧，我哋會見到咧，最後咧 2-year yield 咧係收咗6咧，然之後上到4% 嘅水平嘅。而家講緊美國嗰個嘅interest rate 就係喺一個3.5至3.75啦，咁但係而家直頭上到去4% 啦，咁所以我哋會預期咧，其實好有機會咧喺今年年底啦，或者多少少時間，如果真係維持喺咁高嘅水平情況下咧，美國係有機會咧係需要加息嘅。咁如果需要加息，即係呢個係咪我講啊？完全唔係我講，呢個有個利率水平嘅預測嘅，即係成個市場覺得嗱個利率究竟維持喺邊個位咧？OK，而家係3.5至3.75啦。我哋見到下一次6月嘅開會咧，大家都係預期咧佢維持息率不變嘅。但係咧，我哋會見到27年1月咧，市場嘅 market 咧係預計佢升息咧嘅人咧係多過佢維持利率不變嘅。OK， 我哋會見到甚至有機會去到27年年尾咧，仲會繼續喺一個3.75至4厘嘅水平啦。咁所以究竟聯儲局會唔會加息，亦都好睇究竟新任嘅聯儲局主席究竟會點樣做啦。咁所以市場嘅不明朗嘅因素依然喺呢度啦。咁例如話我哋睇翻成個 S&P 同埋利率嘅走勢啦。如果你睇翻成個90年代咧，其實同而家真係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嘅。OK， 99年啦、00年啦，我哋見到咧，縮翻呢度先。其實原本咧
喺93年咧有個利率嘅頂啦，大概6厘啦，然之後落咗嚟嘅，然之後發覺股市繼續瘋狂上咧，然之後被逼咧聯儲局係加息加翻上去，但係最後咧就令到出現2000年科網股爆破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會懷疑究竟會唔會做翻個同樣嘅情況，就係如果喺90年代尾繼續利率好似而家咁係要繼續上升，最後咧會因為市場唔夠流動性，令到嗰個股市正式爆破咧。咁呢個係大家需要去睇啦，咁亦都需要時間去發酵啦咁樣。咁但係短期嚟講，成個牛市嘅結構依然喺度嘅，咁所以就喺未有更加多嘅證據之前咧，我哋都唔可以話佢係熊市啦。例如話我哋會繼續睇嗰個美國嘅就業數據啊，咁我哋遲啲會再繼續睇嘅。咁今日嘅總結大概咁多啦。中意呢條影片咁喺下邊記住俾個 like 啦，亦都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有咩亦都可以上 atfa.center 睇更加多嘅內容嘅。咁係咁多啦，再見。